出返去 B 單位。B 單位呢就一廳三房。啲燈啦。第一個係洗手間，呢啲就係啲瓷磚咁嘅。第一間房，盞燈開咗就咁嘅。嚟到呢度呢，就第二間房，燈就係咁樣嘅。第三間房。燈就綠色嘅個牆，好啦，最尾就入廚房，個抽油煙機啦，啲組合櫃。星盤，呢間就係公用房。唔好意思啊，師傅，影一影。唔該。呢度就係工人廁所。有個鏡櫃。瓷磚就係咁嘅，唔該，先 ，OK， 得。咁呢度門呢，就可以上天台嘅後門，係啦，就咁樣嘅。呢度上呢邊上樓梯。唔該師傅，呢間呢就出返去上天台。咁隔離屋有啲小朋友，就會擺咗啲單車。呢度就係天台啦，就鋪咗啲隔熱磚嘅，可以防同埋鋪咗防水嘅。呢個防
咁呢度係隔離屋嘅。咁呢度就係頭先工人房後樓梯上嚟嗰度，咁樣嘅。嗰就係嗰個閘。呢邊都有一道閘嘅，兩面都有。啲去水位啦，影返